算啦，一係就左右數啊。咦，請補習老師喎！不如我哋一齊去見工咯。好啊，行啦。請坐。你簡單咁介紹下自己，同埋講下你嘅學歷啊。我叫做 Crystal，我而家喺大學讀緊 Social Science 嘅，我 DSE 攞25分。你好啊。你簡單咁介紹下自己，同埋講下你嘅學歷啊。我叫 Cyril，而家喺大學讀緊醫學院內外傳科。咁我考 DSE 嗰陣時就拎30分嘅。咁你幾時可以翻工啊？我隨時都可以，隨時可以。咁我哋編好個監表，我哋會 send 俾你㗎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咁我哋補習社就想請女嘅導師多啲啦。咁或者你翻屋企等消息啦，我哋有消息再通知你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咦，頭先見嗰件成點啊？佢終於請咗我啦。咁好嘅。係啊，你咧？佢頭先話想請女補習老師先，所以就同我講咗，翻去等消息咯。唉，都唔知點解補習社淨係請女老師唔請男老師。